咪？ Yeah. OK， 好，大家好，早晨。咁咧，今日我哋遲咗少少啊，唔好意思。咁我好多謝咧喺遠遠喺呢個新界走出嚟嘅我嘅表姐啦。咁我叫 Candy， 咁啊 Candy C， 咁就喺我身邊嘅大家都好熟悉啦，係5個小孩的媽媽 Gilbert， 咁就嚟要轉口噶咯喎，6個小孩的媽媽係咪啊？恭喜晒！咁你係咪想介紹下我咧？係咁其實咧，阿表姐咧佢本身咧係透過其實都係我去到一開始咁3年前啊，就喺一個新年嘅拜年啦，我哋年年都會見面嘅日子咧，就即刻問佢有冇用精油啊？咁其實佢完全冇乜概念嘅當其時，但係呢3年嘅努力咧，哇！原來佢已經係 Nana 嘅芳療師啦，咁同埋咧中國嘅芳香保健師啦，咁佢又自己開咗咧 We Love Aroma 嘅一個 Facebook 嘅版面喎，咁佢係版主啦，同埋佢好中意做 DIY 嘅。咁今日咧就真係突然間去諗，當我好想咧去同人分享每日精油嘅時候咧，咁我而家咧都諗緊定期咧會去邀請一啲特別嘉賓啦，去到講佢嘅心得啦。咁所以咧就第一炮咧就係先邀請表姐啦，因為我亦都好多謝其實精油嘅，讓我哋咧平時可能只係一啲過年過節啊，邊個生日啊先會見面結婚啊，即係但係而家咧俾我哋多咗好多嘅接觸機會啦。咁係啦，我又睇下佢對我嘅認識係咩先。哦，對你嘅認識啊，係啦。咁我首先多謝你邀請我今日上嚟啦。咁同埋因為冇咗你嘅介紹咧，其實我真係冇機會去認識精油嘅。咁喺過往嗰2-3年咧，其實好大轉變就係即係由一個好 chemical 嘅環境轉成一個好天然嘅一個嘅保健環境啦。咁所以真係要多謝你嘅。咁喺準備今次嗰個叫做online show 嗰陣時咧，咁就勾起咗我好多咧，即係作為新人嗰陣時嘅回憶啊！因為我係一個好典型咧，買咗一套油，當初係買一套油嗰陣時咧，我淨係用其中2支加個 diffuser。你記唔記得嗰陣時我仲同你講話我淨係買2支加1個 diffuser OK 㗎啦。咁但係好彩，真係好感恩。隔離咁啱我老公喺度，佢話爭幾多錢啊？係幾現實係咪啊？跟住阿 Gilbert 就爭幾百蚊嘅咋。咁跟住咧，我老公就買住先啦，其他啲擺喺側邊啦咁。咁就係咁樣咧，就開始咗我真係學習之旅啦。咁好啦，咁我哋今日咧時間有限啦，咁其實我哋只係會揀7支精油咧去同大家分享。咁我哋希望喺短短嘅時間裏邊啦，可以同大家分享到咧，就係點樣去入手啦，攞咗呢啲油之後，同埋係點樣去用，係咪日常生活裏邊係咪真係可以咁樣用法咧？咁有啲緊張啊！好，第一次 online 咁好啦，而家我哋係咪正式開始㗎啦？冇錯，你見我咧喺度搞下機喎，原來喺呢度容易睇啲啊！你呢度，因為咧我哋係歡迎咧你去問問題㗎，咁你只需要咧喺呢個comment 嗰度啦，你去問問題。我哋如果見得到咧，亦都可以簡單嘅即時解答啦。如果唔係，我哋會 PM 你啦。咁好多人咧就問啦，我點樣可以攞呢個油啊？係啦，咁只需要咧你哋喺今日裏邊啦，係啦，就去 share。係啦，俾2日時間你啦，你就去 share 呢個 post 嘅，咁我哋咧就會將你擺喺呢個抽獎嘅系列裏邊啦，咁咧其中11位幸運兒咧就會抽出呢度11支嘅精油啦，咁所以咧就請大家係啦，踴躍嘅參加之餘咧就係、我哋都需要人鼓勵喎，咁俾多啲 like 我哋啦，喺我哋講嘅過程裏邊，心都得㗎 ，OK 好 ，OK， 好，咁我哋真係開波啦，好啦，第一支油我要講嘅咧，真係第一支，就係薰衣草呢一支啦，我哋第一支嘅精油。咁喺我學芳療嘅過程裏邊咧，呢一支係老師話一定要有嘅油，亦都係我自己本身因為呢一支油而去買呢一套 kit 嘅 ，OK， 係點解咧？咁嗱，首先等大家有個概念先啦。老師曾經講過，呢個有個別稱嘅，呢個係一支叫救命油同埋荒島油。咁點解會咁講咧？就係話，如果你只可以帶1支油出街嘅話咧，呢一支油咧係必須要擺喺你嘅手袋嘅喎。咁嗱，你問我用得最多係邊幾樣咧？咁其實當初我點解會買咧？就係因為我仔仔女女咧，其實佢嗰個體質都比較敏感嘅。咁例如喺轉天氣嗰陣時啦，咁好多時佢呼吸道可能就會有好多一啲叫做
痰啊，一啲液體啊唔上唔落咁樣咯。咁亦都咧有陣時可能咧皮膚都會出現一啲紅疹嘅。咁我哋不嬲都係會用翻啲傳統嘅西藥方法去處理啦。咁但係好似效果都爭啲。咁跟住啲家長就會用好多方法啦，係咪啊？例如藥膳啊，一啲叫做抗香肌嘅嘢。咁但係咧用咗呢一個嘅薰衣草精油之後咧，其實佢有一個好好嘅功能咧，就係佢可以令到我哋嗰個嘅身體啦個免疫力係增強咗。咁而咧最重要嘅就係佢可以減低我哋對致敏原嗰種嘅反應，係冇咁強烈嘅。咁所以咧變咗頭先嗰啲症狀咧，都會係因為咁而減少咗咁樣。咁呢係第一啦。第二咧，呢個係我後嚟咧不斷經驗裏邊累積嘅咧，就係咩咧？就係我仔仔咧係基本上無時無刻真係跳得好犀利，即係跟住咧佢會嚟普通嘅擦損啊、擦傷啊、蹦蹦跳啊，佢講緊跳來跳去啊。係啊，咁咧。同埋試過好幾次喺梳化嗰度跳落嚟咧，就到及咧咬親口腔裏邊，咁啊會有受損啊咁。咁其實都可以用呢一支咁溫和嘅薰衣草精油咧，去處理呢啲嘅意外嘅受傷嘅喎。咁而對於媽咪嚟講咧，好重要。呢個咧其實亦都引證咗咧佢嘅典故啊。咁因為其實點解啲人會係即係以前古埃及都有精油㗎啦，咁點解近期先至會話開始真係科學化咁去講呢樣嘢咧？其實都係多得芳療之父。咁佢嗰陣時係因為一個意外灼傷，跟住發現咗原來精油咧，薰衣草精油可以令到佢快速痊癒啦。咁亦都係傷口好容易愈合。跟住佢先至佢嘅同埋佢嘅團隊咧，跟住先至去研究，跟住先至即係我哋今日可以享用啦。咁但係點解話我可以證實咧？咁好快講個事例，等大家印象深刻。咁我係日日都會煮飯嘅。咁平時我個仔無端端就會衝入嚟我廚房咧，小則就係紅捧我，跟住我向前衝，跟住咧攞住鑊鏟就揩到啲鑊邊，咁呢啲會辣傷啦。但係其實你呢啲我覺得係好小事，因為你一辣傷就會褪噶嘛，係咪？我有一次係好勁，就係我開咗個鑊，電話響，咁我嗰陣時我係想炒一碟餸，咁我啲材料就擺咗喺一個日本陶瓷嘅一隻碗裏邊，係燒瓷嘅碗。咁好啦，咁我聽完電話好正常咧，隻鑊係興住嘅，但係我冇懷疑。但我係一手就諗住攞住鑊鏟，一手就係攞住嗰隻碗咧就倒啲嘢落去。但係嗰隻碗咧，我一攞落去成日係咁多隻手指，完全係直情好似黐住係辣住咁，總之係痛到我係突然間係冇感覺㗎啦。咁你唔好同我講話要搽幾多咩薰衣草嗰啲，我突然間就會諗起呢個咧，好彩我讀過芳療，諗起芳療之父，記得係要浸隻手落去。咁跟住咧，我係用半支嘅薰衣草。大半支係倒咗落一隻好細嘅 BB 碗，咁佢有 curve，我就將5隻手指浸落去。但係好痛，但係就喺度浸。其實我相信嗰陣時咧，即係一路浸，其實我一路仲喺度處理緊。跟住我先細心去睇咧，我隻陶瓷碗本身係綠色嘅燒瓷啫，但係咧我撳去嗰邊咧，其實係變咗啡色嘅。咁如果你即係對於呢啲陶瓷有認識嘅朋友咧，你見到佢咁樣變色咧，其實嗰陣時嘅溫度係唔會係止100度。咁我就一路痛到我食緊飯都係浸住隻手啦。咁食完飯啦，跟住我就睇下死得未咧咁樣。咁跟住咧發覺，咦？除咗紅腫之外咧，好托爛，係真係冇起水泡，冇甩皮。咁跟住咧我就再繼續浸咗一陣之後咧，其實我就再用 ASO 啦，咁一個叫一個軟膏，咁因為要有啲滋潤嘅，咁搽翻喺面，直至到第二朝早起身咧，紅腫減退咗之後咧，好似冇乜法事發生咁。即係我會覺得好 amazing 咯，真係喺嗰次個感受裏邊，我就覺得呢支油我一定要擺喺廚房，即係我係零四擺咗支喺廚房嘅櫥櫃裏邊，咁有意嗰陣時就用呢啲。咁我咧就用咩多咧？我已經有大嘅小朋友啦，青少年期啦，咁佢就會有好多時有粒粒，係啦，咁粒粒咧就一滴落去咧，其實第二日咧朝頭早咧就冇咗啦，即係我都覺得好感恩。咁或者係唔覺意有口裏邊又有粒粒嚇，咁你一滴落去咧，亦都係因為咧大家唔知唔知啦，因為咧有部分嘅呢個品牌嘅精油咧，其實係攞咗呢個food license 嘅，即係佢可以服用㗎啦。咁但係當然喺你覺得舒服嘅底下，你可以去即係擺入口裏邊啦。咁同埋咧女仔咧好多時都會有一啲下體嘅一啲嘅唔舒不適啊，我哋覺得係啦，需要去舒緩嘅。咁或者痕痕地，咁咧我哋亦都多次去嘗試咧，經驗話俾你聽咧，滴一滴喺個褲仔嗰度咧，好快幾個小時後咧又會好翻喎。
咁或者係我諗最緊要嘅就係大家有聽過我講瞓覺好啦，係咪？咁瞓覺好緊要嘅。咁其實呢個咧就當你會用佢喺瞓之前啦，或者途中咧擺喺個擴香機裏邊咧，就非常之好啦。因為佢有呢個鬆弛神經同埋幫助睡眠嘅非常之好嘅作用啦。但係一個咧，我上次聽到我有一個朋友仔嘅小貼士咧，就係居然嚇嗱磨牙咧有好多原因嘅，但係佢咧就居然係搽喺呢度喎，將薰衣草搽喺佢嘅雲精嗰度咧，佢嘅小朋友咧係冇咗呢個問題。咁我覺得所以點解你頭先講話一支萬用油啦，係啦。咁除此之外咧，係啦，你會再講檸檬係咪啊？係啊，第二支啊講完啦，係咪薰衣草？其實好多㗎，咁我哋可以有機會再繼續分享薰衣草。咁第二支咧，咁就係檸檬。咁檸檬嚟講咧，第一件事你會諗起嘅係乜嘢咧？乾淨、美白、清潔係咪？其實美白絕對係。我曾經試過一個小插曲咧，我教啲朋友仔做 DIY 嘅面霜。咁其實我哋有分日霜同夜晚嘅，因為晚霜咧，我哋有陣時會落一啲呢啲比較激烈少少嘅油，之後佢有乾敏性嘅，即係搽咗之後其實我哋唔可以曬太陽。但係咧，我如常咁教完之後咧，突然間佢有一日佢同我講 ，Candy， 我想買幾支檸檬油。我嚇幾支？我都冇用得咁快喎，你用嚟做乜啊？咁佢因為佢係好中意係戶外活動㗎，咁而啲同事見到佢點解越嚟越白咧？咁原因就係夜晚佢真係加咗檸檬精油喺面霜嗰度咧，睇到個效果啦。好，第二咧，我想講嘅咧就係話清潔係咪？有啲人係甚至乎用嚟拖地啊，用嚟清潔抹台啊咁，我唔捨得啊。我唔好精打細算啦 ，sorry。咁但係咧，其實有一樣嘢我一定會用嘅，因為我開頭用嘅時候，我女啱啱係高小，佢哋就開始用原子筆同塗改液啊，咁或者係有陣時可能佢哋玩時咧，啲香口膠有陣時真係都會黐下頭髮啦嗰啲，即係無奇不有。但係我真係話俾你滴一滴嗰啲叫做檸檬精油喺隻手度嚟塗改液啦，滴完之後揾廁紙或者揾棉花抹咗佢咧，係即刻甩，即係而且係最好咧就係、佢冇嗰種酒精嗰種好難聞嘅氣味咯，係好香，跟住好開心就繼續再用噶啦。咁呢一個咧清潔個力咧係真係好勁嘅。咁而對我最大影響嘅就係呢一支油啦。咁其實識我嘅朋友咧就會知道我有個問題嘅。咁我唔講個名，個情況係咩咧？如果我朝頭早起身，我唔飲嘢或者我孭少少水 OK 嘅，但係 once 我只係食一塊餅或者飲一杯好大量嘅水咧。其實咧，當其時嘅我咧，我個酸鹼度唔好啦，咁亦都腸道有少敏感底下咧，咁其實係我要即刻去廁所嘅。咁我睇嘅醫生佢就係因為你個腸道咧係真係比較敏感，咁佢會咧有過激嘅反應，咁佢唔係瀉，但係一定要即刻去廁所。咁放我咧，我出街或者旅行就好麻煩啦，我一定要早過人哋半個鐘，可能要早啲食咗嘢，啟動咗我個消化系統，等佢去做一次先。咁如果例如你話，係咪真係咁啊？咁我試過真係一個即係朝頭早起身1點鐘前唔食嘢咧，我係唔需要去嗰次嘅，直至到真係有嘢煙剔入咗我嘅腸胃咯。好啦，咁我後嚟咧嗰次係因為我自己抵抗力差，咁聽講嗰陣時係聽講，咁而家證實咗就係可以咧加一滴嘅檸檬喺水裏邊啦，因為我哋有 fertility 嘅檸檬啊嘛，咁滴咗落杯水裏邊咧就照飲，咁一日其實都係飲嗰杯嘅啫。咁但係有一次我同朋友食飯啦，朝頭早佢識好多年㗎啦，佢同我講：咦，點解你嗰陣時有早餐唔使去洗手間？咁嗰陣時我相對我應該飲咗3-4個禮拜到嘅檸檬水，咁我就諗緊，其實嗰陣時我唔係好用油㗎咋，淨係用喺仔女身上㗎咋。咁所以我好清楚就係應該就係嗰杯檸檬水咧，將我嗰個酸鹼度平衡咗，亦都係令到我呢種嘅腸道敏感咧就解決咗咯喎。除咗腸道之外咧，我屋企用得多就係咩咧？因為我有啲細啲嘅小朋友啊。咁如果佢咧話你哋會唔會試過周身發熱咁樣嘅感覺啦？即係代表可能身體出現一啲嘅警號啦，係咪啊？咁我就會用佢咧愛嚟降溫啦，係啦。咁你可以用一啲嘅橄欖油啊或者植物油咧去到稀釋啦，踩佢哋嘅背仔度啦。咁甚至乎咧唔覺意又咁樣係咪啊？咁我都會將佢咧擺落 Manuka honey 係啦，即係滴一滴咁就俾佢哋吞落去。咁通常我哋好見效好快就會鉗即係拜拜咁樣。咁仲有呢一個咧，亦都係一個
便宜嘅醒腦提神，咁呢個將佢擺喺擴香機裏邊咧，其實滿室嘅清香同埋咧，因為頭先講啦，有消毒殺菌嘅作用啦，咁所以都非常之好嘅。但係另一支咧醒腦提神嘅咧，就係我哋講緊嘅薄荷精油咯喎。咁咧我又先講下嗰個薄荷係咩啦。其實有啲朋友仔咧就會將佢咧愛嚟擺喺佢嘅蚊蚊水裏邊，係啦，防蚊用嘅，係啦。咁因為佢都有驅蚊嘅作用啦。或者係咧，當我哋嘅身體有啲消化不良啊，係啦，或者係你清熱氣有冇試過飲薄荷茶咧？同樣佢就係咁嘅作用啦。咁你可以稀釋搽喺你嘅喉嚨度啊，或者係如果你覺得你都會飲即係薄荷茶嘅，咁你亦都可以滴一滴喺你嘅温水裏邊啦。咁甚至乎咧，我哋啱啱過去嘅夏天啦，非常之有用。我哋將佢擺喺個小樽仔度咧，加啲水，加啲可能係金柳水，我哋嘅金柳梅水，或者係一啲叫浴鹽咁樣戳下去。其實咧，佢係非常之好嘅降溫嘅一個噴霧劑啦。你當佢係係啦。咁當然我亦都覺得佢係一個放我哋屋企咧。當你濕濕地係咪啊？濕濕地嘅時候咧，佢係俾我哋叫一個我叫一個舒鼻通啊，非常之得嘅。咁佢亦都係一個擺擴香機醒腦提神嘅方法啦。到我咯喎，我用呢支油咧就比較古靈精怪啲嘅。第一個古靈精怪係咩咧？有冇試過打思噎打幾分鐘都唔停啊？就試下攞呢支油出嚟。呢個咧係喺我老公身上去應用嘅。佢有一次係連續3分鐘一路打思噎，打到佢自己都追身唔聚財啦。咁就突然間問我有冇油幫到手啊？咁我即刻上網去炒啦。跟住發覺原來咧佢就提議咧就滴一滴，咁或者係揩一揩喺上顎嘅位置。咁你知幾難滴㗎啦。咁佢又攣氣咯，咁佢個樣已經好笑啦。咁我但係滴一滴之後咧，佢突然間喺講緊真係幾分鐘都唔停嘅，係突然間停咗。咁我哋就喺度等佢幾時滴係第二下啦。咁但係等極都冇第二下喎。咁所以真係 work 嘅。咁但係我老公咧亦都講翻咧就係佢個感覺係滴完之後咧，上至天靈蓋，下至橫膈膜全部通晒。唔知係咪因為呢種通咧令到佢停咗佢嘅思噎咯？係咪？咁所以呢個好特別。咁好啦，另外咧，其實對我哋都有用嘅呢支油咧，其實都係一支萬用油嚟㗎。對於例如話有兩個，我諗做媽咪嘅好緊要嘅就係佢原來佢除咗提神之外咧，佢唔係淨係提神咯，佢可以增強我哋嘅警覺性同埋記憶力㗎。咁係咪我講嘅咧？其實唔係啊，因為試過喺美國大學裏邊咧做過研究，就係 diffuse 例如 peppermint diffuse 一啲果類嘅精油，甚至乎唔擴香嘅。咁跟住就俾佢做一啲嘅測驗啊、測試啊咁樣。跟住發覺原來咧係 diffuse 緊 peppermint 嘅咧，佢可以提升到嗰個叫準確率咧係高到28%。你諗下28喎，唔係少啊嘛，係咪？咁同埋咧，亦都有日本亦都有啲研究咧，就係話如果將 peppermint 加埋 rosemary 迷迭香咧，其實佢可以加強咗我哋嘅工作記憶同埋呢個長期記憶㗎。咁所以例如對小朋友啦，又或者對於我哋屋企嘅長者嚟講咧，呢一個都係一個好好嘅精油。咁得閒嘅，即係尤其是夏天，即係頭先阿 Gilbert 咁講，可以 diffuse 多啲咯，咁就可以清涼得嚟，又可以提神。咁另外啦，都要顧埋阿先生㗎嘛，係咪？咁先生有咩好處咧？哇！呢個又係我上次同啲朋友出去咧，佢就話 Candy， 我知道你唔應酬，但係咧你老公會去提去呢樣嘢。咁係咩咧？佢就話嗱。我哋大家都知道 peppermint 咧就可以幫助減輕宿醉之後嘅不適，即係你飲醉咗之後容易回魂啦。但係話你試下，下次係去飲酒之前去滴一滴落水飲咗佢，又或者咧搽喺後尾枕或者係即係頭殼頂呢個位，係當然即係飲係最有效嘅，係有機會啦，因為佢哋個人酒量唔同，但係有啲話平時容易醉咧都冇咁容易醉，平時唔醉嘅真係可以千杯不醉咯。咁嗱，大家可以真係試試啦。唔好飲咁多酒。係啊，酒係要適可而止，但係即係如果你話你真係要需要嘅話，都可以考慮。咁另外一支咧就係我仔啦，亦都會用得多嘅就係 peppermint 係用喺咩咧？就係一個叫生長痛。咁其實咧，當一個小朋友，我個仔其實唔高啊，但係佢一高咧就係講緊成寸高嗰隻。咁所以咧，其實我去睇醫生啊嗰時，因為佢無名腫痛，佢無端端翻嚟話痛，我話有冇撞瘀有冇成又冇喎。咁我去睇醫生嗰時，佢就話係因為咧唔同步喎，即係你個高度嘅生長骨同埋筋唔同步，咁所以會有少少拉扯，所以會好冤好痛。咁當然可以按摩啦，咁但係即時可以點咧？嗱，小則輕微痛可以搽 peppermint 薄荷，重則咧第一陣我哋會介紹嘅係一支 Panaway 嘅精油。
都可以有呢個嘅效果。咁我晏啲再講，好嘛？咁好啦，咁我哋一口氣講咗3支，但係補充一句，呢3支咧其實加埋之後都係一個好犀利嘅一個組合，叫 LLP 喎。咁其實呢個咧就係 lavender 啦，即係薰衣草加檸檬再加呢個薄荷。咁佢其實有咩作用咧？亦都係一支我哋溝完之後更加萬用上嘅萬用啦。咁例如話例如我試過，例如突然間你行過一啲可能啱轉季，啲花喺度開晒啲花粉啊、棉花周圍飛嗰陣時咧，你有對佢有反應咧，你即搽翻喺例如耳背呢啲位啊、迎香穴呢啲位咧，係你可以即刻舒緩咗呢個情況，可以減低個致敏原對你嘅影響嘅。咁第二咧就係例如，因為佢有薄荷啊嘛，頭先講過又有薰衣草啊嘛。咁如果例如你去到即係公園，突然間咦冇帶蚊水喎，你即管又係攞呢支去搽咧，咁亦都可以頂到嘅喎。咁所以咧嗱，呢個組合大家可以記一記啦。咁但係咧而家我哋講到呢度咧，大家係咪覺得好多資料咧？咁大家唔使緊張嘅。第一，你哋可以重睇翻呢條片10次8次啦。咁但係如果唔想嘅話咧，其實咧原來我哋都有好多嘅資源可以咧話俾到大家聽嘅。咁 Gilbert 不如介紹下我哋有啲咩資源？其實咧，我哋出咗好多咧唔同嘅會員小冊子啊。咁係教你點樣去到醒目用入啦，係啦。咁係都係我哋自己去印製嘅。咁包括譬如你問嘅擴香機其實點用㗎？咁當然你好多人有嘅一套starter kit，咁因為佢比較經濟啦，1000多元就可以有晒11支油，有部擴香機。咁咧但係其實咧仲有好多唔同嘅擴香機喺呢本書仔度發現啦。但係最重要嘅咧就係我哋好中意呢本書仔後邊咧好多嘅配方，譬如佢會教你快樂，你想提升屋企嘅快樂咧，你可以用檸檬啦，你可以用薰衣草啦，可以用咧呢個 rosemary 迷迭香啦。咁譬如另外你嘅專心平靜先係啦。原來你咧小朋友扎跳，或者你自己咧好容易就有脾氣嘅。咁呢個平靜之王係用乳香同埋Vala。乳香好似係聽日講嘅，我哋應該會係啦。咁咧就唔同嘅配方都會喺呢度出現啦。係啦，提升你嘅健康免疫系統，你用咩嘅精油啦？咁譬如佢呢度會有到啦，就係頭先講嘅 lavender、peppermint、檸檬，再加埋一陣間會講嘅 copaiba 虎貝巴呢3支嘅單方油啦。小朋友想專注，咁你用咩油去專注啊？甚至乎咧想你每一日咧有一個好嘅開始感覺。唔同嘅配方都會喺我哋啲書仔度咧會有啦，甚至乎咧有300個種唔同嘅精油用法，咁都會喺我哋啲書仔。咁其實只要咧你成為咗我哋嘅我哋呢一組朋友仔嘅會員啦，咁你可以得到啦。甚至乎咧我哋亦都會咧送唔同嘅禮物俾朋友仔啦，譬如可能係精油嘅貼紙啦，貼喺你嘅瓶蓋度啦。甚至乎係一啲嘅頸鏈係咪？精油頸鏈，因為你想成日都聞到你嗰個精油噶嘛，咁都會有喺當中嘅。咁事不宜遲咧，我哋就講埋另外嗰支啦。咁其中一支咧就係頭先有提過啦 ，Peppermint 以外嘅，我哋如果有一啲嘅肌肉嘅繃緊啊，我哋需要舒緩咧，其實呢支咧係非常之好。咁佢有一個咧 safety cap，就因為佢裏邊咧有冬青喺當中嘅，係啦。咁我自己咧用得比較多嘅係咩咧？就係當我嗰陣時，我諗2年前啦，我生完 BB 咧，有一日咧就係我嘅小朋友話俾我聽，佢識開1字馬。咁其實阿媽我咧當年咧都係運動員嚟嘅，當年嚇。咁我咧就又話俾佢聽，我都識喎。咁就大件事啦，我又走去開1字馬，好耐冇開嘛。哇！呢度咧係完全係撕裂咁滯。咁點算咧？嗰陣時係不斷去做按摩。都未搞得掂。咁當我有呢套精油咧，我就真係儘管有人同我講佢可以有呢個，佢個名字話咗俾你聽，佢有咩作用啦，係咪？咁我就真係試下搽落去。咁我搽咗2次咧，我呢個問題咧係冇晒。咁所以咧對我嚟講咧，你問佢係咪我哋所講嘅即係神油咧？喺嗰一刻我真係覺得係嘅。你點用啊？其實我少用嘅，因為我仔用多啲啦。頭先講過佢跳蹦跳啊嘛，係咪？咁但係其實咧，我嘅朋友圈子裏邊咧，唔會叫佢做 Panaway。點樣記住呢支嘅用途咧？佢哋有個別稱嘅。
咁嗱係佢哋講㗎，唔係我哋聲稱㗎。呢一支油佢哋係會講係必利嘟加起療嘟，再加呢個鐵打酒嘅混合體3合1喎。咁所以嗱，顧名思義，你諗下佢可以有咩嘅用途啦？咁佢其實真係好犀利嘅，有冬青、丁香、薄荷同埋咧好珍貴嘅蠟菊。蠟菊咧其實係嗰個別名叫永久花啦。咁其實佢係一個好好嘅再生能力嚟嘅。咁所以例如我哋一啲嘅即係啲創傷，好似頭先咁咧，其實佢可以幫助到身體快啲去復原翻、強壯翻，咁而去復原翻咯，係啦，可以咁講，係啦。咁另外一支油咧。我哋要再講嘅咧就係 RC 啊，唔係呢度我要補充翻先啊，呢一支係一定要講嘅，因為我要鳴謝嗰位朋友仔啊。係啦，咁話冇乜時間啊，唔可以鳴謝太多啊。哦，OK， 但係我一定要講翻俾你聽。係，其實呢支油咧，其實一路我都冇真係少用。咁我其實擺咗我老公公司㗎。咁其實我嗰陣時淨係用2支油嘅啫嘛，for 即係一啲叫做敏感性嘅體質。咁呢支油係點解會嚟嘅咧？咁就係咧，曾經我嗰個嘅，我先生就話幫我買一支，係啦，我話買嚟做乜嘢？佢話我要俾一個 auntie， 因為我俾個 auntie， 咁我係識唔識用㗎？佢話識㗎，佢見我擺公司，咁佢就對精油有啲認識嘅，佢就用嚟搽，去搽咩咧？咁其實佢諗住當玩下㗎咋，因為佢係已經係有10幾年嘅呢個網球手喎。佢咧成個手臂雖然佢有即係處理啦，但係硬晒嘅。咁但係見係橫掂呢隻牌子又未試過，咁又好似係就好似你話齋，又睇漏咗個 I 字喎。跟住諗緊都係關於痛㗎啦，咁啊搽下啦咁。咁跟住搽咗，即係日日經過我老公公司就搽下啦。咁跟住搽下之後，佢真係鬆咗。網球手係啦，係啦，但係嗱，佢唔係真係治療你個網球手喎，但係佢可以放鬆翻你嗰個嘅肌肉啊嗰啲咁嘅嘢，係覺得從未試過咁舒服喎。咁於是乎佢就用呢支啦。咁我就覺得呢支咁嘅嘢咁犀利嘅，咁亦都係開始研究佢頭先講嘅配方啦，咁樣咁就更加認識。好啦，另外一支咧就係 RC 啦。RC 咧其實我所知咧就係好多人因為呢一支油而開始用油嘅。咁因為佢呢支咧係喺香港係好常見嘅，即係佢係專門支援翻呼吸道系統健康嘅一支精油。由我嚟講，你嚟係咪？係啦，因為咧喺我嘅即係認識裏邊咧就係、係我第一瓶去開嘅精油嚟嘅。點解咧？就我多年裏邊咧都有呼吸道問題嘅。我朝頭早咧係要用4-5包紙巾，到中午咧佢又會停止㗎啦。咁其實以前食好多健康補充品或者係用好多嘅方法。都處理唔到呢個叫鼻嘟嘟咁係咪？咁係啊，呢個鼻嘟嘟係咩？一路都有水流出嚟啦，係咪？咁跟住我真係攞去嚟用咗1-2個星期咧，其實我冇咗呢個問題啊，咁我就自然咧就好興奮啦，就周圍話俾人聽，你有冇用過精油啊？咁喺我3年前嘅時候咧，其實唔多人認識嘅，咁我真係好簡單咁話俾佢聽，喂。呢一套油咧，裏邊咧係頭先講嘅 lavender 薄荷啦，薰衣草薄荷同檸檬，加埋呢個咧係幫到我好大，係啦。咁跟住朋友又係因為咁樣咧，就開始去認識啦。咁同埋咧，佢好特別嘅喎，你唔係有錢就買到嘅，佢每人咧每個月咧。所以點解要成為會員咧？就係佢有限，你買2支嘅啫，因為佢驚你買晒，其他人冇得用。咁呢個都係我好欣賞，即係譬如呢個品牌佢有一啲嘅限制咁樣，因為想人人有油用啊嘛。係啦，咁跟住落去咧，唔得啊，我補充啦。係因為其實好多朋友咧用得好似話唔見效果啊。咁我其實我真係想講，如果例如患呼吸道嘅一啲毛病，令到你夜晚成日要擘開口瞓覺，又或者係淨塞住咗，你覺得因為尤其是病嗰陣時，咪成日塞住晒咁。我哋唔講病，唔係我講病嗰時塞住咗，我咪講緊病，個病我處理唔到㗎。OK， 咁塞住咗咁點算咧？我發覺就算你搽咧，個效果都唔多㗎。你真係擺落部機嗰度 diffuse， 我係發覺咧。嗱，問題個病我唔知會唔會好翻，但係我好直接咁話翻咧，就我啲朋友就係、是，當你擺咗落部機 diffuse 咧，你嗰晚係通暢地瞓覺嘅。咁我淨係想通暢呢一樣嘢，你已經夠晒啦。係。咁同埋咧，嗱，我要讀一讀，因為唔好意思，我真係要照稿讀，因為太長啦。我一係要去個成分，我要讀一讀，你先知我後嚟點做。佢有南安啦、尤加利、檸檬胺、香桃木、黑雲杉、薄荷、松木、
薰衣草、馬鬱蘭同埋絲柏。裏邊咧有好多，如果你對植物有認識嘅咧，佢會疏通一啲叫做即係中醫裏邊嘅疏同通啦。馬鬱蘭係可以放鬆肌肉啊呢啲咁嘅嘢。點解我要講俾你聽咧？啊高拔就話時間有限都要講，因為咧我老公咧係一個唔會分享用油嘅人嚟㗎，因為佢係一個一個化驗師啦，咁係好 science 嘅人。咁但係咧有個問題去解決咗之後咧，而家同去食飯嘅人佢都會一定提嘅就係、我先生係一個大男人嚟嘅，即係大嘅意思係高大同埋重磅嘅男人。明白 OK， 明白。OK， 咁佢好多年㗎啦，佢朝頭早起身咧踩落地下咧就已經會係會好痛啦，會冇力嘅。咁原來我好多朋友都有啊，就算唔係大男人或者大女人都，咁原來有常見嘅。咁後嚟咧，我睇到一個配方咧，因應翻佢而家個材料咧，就原來佢再配合埋花蠟、勇氣精油同埋 Wintergreen， 咁佢就一層一層搽喺腳板底，由嗰個腳踭搽到去嗰個呢個叫咩位啊？總之腳趾之前個位啦嚇，咁佢就一層層咁就足弓位，唔係再前啲，係啦，咁我哋女人着高踭鞋嗰個接位啦，咁佢日日咁搽。咁當其時 RC 係好難揾，我喺日本揾翻嚟俾佢嘅，所以佢咁樣日日搽，我有心痛嘅，你知唔知啊？所以我記得。咁佢就搽個配方話要搽2個禮拜，咁但係我老公係頭尾搽咗個幾月，即係差唔多4個禮拜度啦。咁跟住佢就話咧完全冇事啦，已經即係朝頭早起身你會覺得好靈活，一落床就落床咯。咁到而家都差唔多係接近2年嘅時間，佢都冇再有呢個狀況。咁所以佢覺得呢個係一個福音嚟嘅，要傳開去，因為好多人都遭受苦。咁但係咧，佢亦都提大家。我後嚟即係見佢咁掂，我就問佢啦。咁你開頭搽時咩反應啊？咁佢就話提大家頭1個禮拜係冇反應嘅，係啦，即係你照搽。我唔知點解佢咁有信心喎、今次佢總之照搽，但係搽完之後其實佢唔會話即時覺得鬆咗或者酸，即係會輕散咗嘅。咁但係總之晚晚咧就係搽咯。咁日頭佢都冇搽，因為趕住翻工。咁搽到即係過零禮拜之後，佢感覺上係有少少好到。但係咁佢繼續咯，咁佢2個禮拜過後佢都繼續持續到係第4個禮拜度啦，咁佢就情況大改善啦。咁所以呢個咧RC 後嚟咧亦都好多朋友分享咧，對於嚟一啲嘅背脊嘅唔舒服啦，或者係呢。唔好打電話俾我啊！大家係啊，唔好意思。OK， 咁我哋好快講埋最後2支啦。咁最後嗰支咧，亦都係阿高拔一定要分享嘅，咁就係大 Dice， 咁中文咧就叫米花。咁咧佢係一支咧支援呢個腸胃啊，呢個叫做消化系統嘅油嚟嘅喎。好。咁點解我要講咧？係我屋企嘅另一半咧用得比較多嘅。佢點樣用咧？就係、我哋我嘅另一半啦嚇，就嘅腸道咧係麻麻地嘅，咁以至咧有一段時間咧就出現口氣啊，咁即係麻麻地噶嘛呢個感覺。咁就算你問我哋有用 mouthwash 即係漱口，咁可能有啲改善，但係咧當你腸道有問題咧，其實係需要調理你嘅裏邊啊嘛。咁佢真係咧for 你嘅胃啊，或者係你呢一啲嘅消化系統咧，佢可以令你去做舒緩，甚至乎係搞掂，係啦。咁另一方面咧，就係、當佢搽咗，我諗1個星期度咧，佢同我講翻咧，佢話真係冇咗呢個氣味啊。咁我哋已經覺得拍晒手掌啦。咁甚至乎咧，如果你會有一啲叫做腹脹啊。或者係我係孕媽媽，你見到我肚已經好大啦。咁因為佢裏邊咧有生薑、有薄荷呢啲嘅成分，有香茅啦，咁所以佢係可以幫助忍痛添嘅嚇。咁忍吐啊，唔係痛 sorry， 想嘔啊。咁但係另一方面，頭先講嘅檸檬都有呢個幫助嘅喎。咁你就要睇下啦，因為精油咧都係妙用嘅，即係同一支油，可能你覺得佢好好，人哋就會用另一支油。所以點解我哋成日話一套一套嗰個幫助就係呢一個唔得，你就攞第2個啦。咁米化咧，仲有如果你有身體裏邊有啲叫寄生蟲或者蟲仔咧，其實佢可以有呢個排走佢嘅作用啦，或者係坊間有啲科學啲嘅人咧，就係佢可以去除一啲嘅重金屬咁樣。咁呢啲都係我哋用得佢比較多嘅功效嚟嘅，係啦。咁講晒。呢6支啦，最後1支啦。點解要擺喺最後咧？呢支就叫虎貝巴。咁虎貝巴咧係一支好珍貴嘅精油嚟㗎，都係佢係嚟自巴西啦。咁你唔好見佢真係都幾稀喎。其實咧佢個過程係好特別嘅。佢抽取嗰時係喺樹木嘅樹枝一啲嘅即係油脂嘅
物質啦抽取出嚟之後，再經過蒸餾咁先至可以製造到嘅。咁佢特別咧係可以幫助到支援到我哋嘅呼吸道嘅疾病啦。咁同埋咧亦都例如肌肉嘅不適咧，佢可以放鬆而舒緩到嘅作用嘅。咁但係你話我呢兩樣都唔需要，係咪真係我唔需要呢支精油咧？錯啦，因為呢支精油咧有另外一個別名，大家記住，咁就係咩咧？叫做精油放大鏡。咁即係話，如果例如你發覺你頭先用嗰扎即係精油啦，你係想再倍大佢個能力，或者係令到佢個作用加大嘅話咧，你不妨可以加多一滴呢個嘅 Copaiba 咧，可以令到佢嗰個嘅效用會嚟得強勁啲嘅咁樣。咁好啦，咁另外咧有一個小配方咧係我朋友都有用過嘅係咩咧？嗱，當我哋真係有牙痛啦，即係牙痛好多種原因㗎。咁總之係唔舒服啦，可能牙腫啦，又或者小朋友甚至乎例如出牙仔咧，即係就嚟想爆唔爆之間，咁我會好痛苦㗎嘛。咁有個小偏方可以大家不妨一試，不過我覺得作為媽媽嘅可以自己試下嚟調配先。咁就係落大概1湯匙嘅椰子油，加1滴至2滴嘅 Copaiba，再加1至2滴嘅 clove 咧就丁香，咁但係丁香咧有少少辣嘅，咁所以你要隨量啦。咁撈勻佢喎，記住撈勻咗之後咧就攞少少咧搽喺嗰個紅腫嘅牙肉嗰度，咁你會發覺咧佢可以咧令到佢冇咁紅腫之外咧即係嗰個痛楚都會好快就消失嘅。咁但係有啲家長咧，即係呢個係貨咁樣啦，但係佢就會諗起，咦，因為丁香都有少少辣啊嘛，係咪？咁佢哋就索性搽喺小朋友隻手指度，係啦，即係椰子油啊溝咗，跟住咧就由得佢，唔係唔擦咯，就咁搽咗當手，即係因為椰子油有少少擰噶嘛，咁咪擰咯，係咪？咁係用嚟做咩咧？就係當小朋友中意食手指嗰時咧，嗱佢味道唔係話好難，但係丁香其實有少少辣噶嘛，佢擺落口咪覺得有少少唔舒服咯。咁但係佢又唔係牙痛喎，咁所以佢就會好自然攞開隻手，就戒咗食手指啦。咁大家可以不妨一試咯，你又可以試驗下，好辣啊！係啦，咁先至真係會。OK。咁我哋今日呢一口氣咧都唔係遲好多，因為我哋遲咗開始。咁咧就7支油已經介紹晒咯喎。咁好，仲未講完嘅喎，應該。咁咧首先咧好多謝 Candy 啦，你哋聽完之後咧就明白點解我會第一次咧就邀請佢嚟講係咪啊？即係精準同埋咧，其實佢可以自己去講晒㗎啦。咁如果你再想聽佢嘅分享咧，佢有一個 Facebook 專頁咧叫 We Love Aroma 嘅，咁你可以繼續去即係睇佢嘅分享咁啦。咁首先咧，我亦都要好即係多謝佢特登走出嚟啦。咁我會送佢一支咧 Gratitude 感恩精油，仲有好多謝你 Gratitude 係啦，第一次就邀請我啦。咁咧就另外咧就係其實我哋未講完嘅喎。咁所以咧，聽日同樣時間9點半咧，喺翻呢一度咧，就我哋會有另一個直播咧，就我邀請咗我10年嘅好朋友啊，佢都係一個芳療師啦。Shelly Ling 咧，佢亦都會嚟分享埋其餘嗰幾支精油，同埋咧究竟呢個 Starter Kit 有啲咩你要注意嘅小 tips 啦。咁所以你要留意咯喎。咁另外咧就係有啲人咧真係好似即係我咁樣噶嘛。其實除咗睇書之外，其實我中意睇互動嘅咧。咁我就歡迎你啦，你嚟揾我哋啊！你可以 message 我或者 PM 我咧，就係因為我哋咧有唔少嘅網上教室啦，或者係我哋一啲嘅即係真人實驗嘅 workshop 啦，咁你都可以去參加嘅，即係足不出戶，你亦都可以去學到好多嘅精油用法咯。咁咧就記住啦，最後一句咧就係你點樣可以攞到我哋呢11支油咧？就係請你喺呢2日裏邊啦，你就去分享我哋呢一個嘅live 直播啦。係啦，我哋會咧抽出11位嘅幸運兒咧，就去攞到呢11支精油，帶翻屋企俾你慢慢去用嘅。咁我要補充一句，係啊，因為其實我哋頭先真係太過豐富啦，其實係真係有朋友仔問咗問題，我哋唔記得答㗎。咁我哋咧稍後咧係啦，咁其實我哋會睇翻晒所有嘅 question list，我哋會係答翻大家嘅，放心。咁我啲人想阻大家，咁但係我到最後都要多謝 Gilbert 啦，咁因為邀請我上嚟啦，咁我亦都呢個係我第一次咧上鏡 on live 㗎，咁所以我希望你咧大家支持下咧，就俾啲 like 佢先，係啦，俾啲 like 我啦，咁同埋咧真係俾啲意見我哋，因為其實我哋都想喺內容同埋時間上咧可以做得更好。咁記住好同唔好，中唔中意都好，都要寫低俾啲回響我哋咯，好唔好啊？咁我哋時間差唔多咯喎，好，咁拜拜，多謝晒多謝晒 ，thank you。